泡泡瑪特係個 page 1119啊，等我快啲去先。OK，應該我估我哋啲會員冇一個話唔識呢一隻股票㗎啦，9992泡泡瑪特，因為佢哋係我哋上年啦，2024年其中一隻倍升股啦。咁入去正題，一定要講一啲 basic information 先啦。我估相信如果有投資呢隻股票嘅話，一定應該知道佢啲少少一啲歷史啊、information 嗰啲咁嘅嘢啦。咁直接跳落去啦。嗱，呢啲純粹係抄自呢個 Wikipedia 啦。咁可能有啲會員未必知道泡泡瑪特做咩嘅，咁都要講啦。其實係一間大陸啦、內地嘅一間玩具公司啦，咁喺香港上市嘅。咁佢係售賣一啲叫 collectible designer toys 啦。有時咧 often 咧就 sell 喺一個叫做 blind box，即係盲盒嘅一個 format 啦。即係你唔知道裏邊係啲乜嘢咁樣啦，可能唔知幾多隻，跟住你揀抽咗出嚟就邊一隻咁樣啦。OK，呢個股票咧，2020年12月11號 IPO 正式上市啦。但係上市前嗰個 IPO 定價咧就係38個半，第一口價開 open 嘅時候咧就即刻大升去到75蚊，有一倍啦，係嘛？接近一倍啦。跟住收市咧67蚊，咁其實都好都好和味啦。即係如果你抽到，但係通常呢啲咧，我都想講喺我嘅經驗啦，我嘅經驗好多好多簡單啲講，散戶經驗都有嘅。大概喺2004至2007年啦，又或者之後2009年至到2009年至到譬如2011左近，有一段時間咧 IPO 係非常之好嘅。咁於是咧好多人就 develop 咗一個所謂 IPO strategy，就叫做抽 IPO 啦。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因為通常嗰陣時好嘅咧，你抽 IPO 一上市就即刻好似呢隻 PopMark 咁樣即刻賺，譬如即刻賺唔知幾多 percent 啦，呢個就接近100% 啦。佢哋兼且因為仲有第二樣嘢，通常抽嘅咧接近咧抽得好少嘅，於是咧就要特登去借錢啦，借孖展，又要特登要揀個頭除飛嘅叫做，即係乜嘢啊？即係買到最盡最大嗰個，但係其實呢一個啊，我都要講啊，呢個係所謂嘅 strategy，但係呢個唔係我哋嘅 IPO strategy，我通常都唔會咁做嘅，因為呢一個係冇佢哋所謂嘅 strategy 係冇 strategy，因為呢個純粹係一個賭博嚟嘅啫。就算假設你頭除非買到，唔係隻隻都好似 PopMark 咁樣嘅，係可能係一開市第一口價都已經跌咗30%，跟住你就已經蝕到好入肉㗎啦。OK，所以呢個唔係一個方法嘅，但係咁我都純粹講下啦。咁嗰陣時有啲咁嘅方法啦，但係我答你唔 work 啦。反而如果我哋用我哋嘅 IPO strategy 咧，反而更加 work 啦。嗱，呢啲題外話，再講咧就係去到2021年2月17號咧，就升到上市最高啦，105.2，而家都未去得翻嘅。OK，但係你要記住嗰陣時嘅恒指咧31,000點，距離喺最高嘅時候啱啱原來只係得一日啫。2021年2月18號咧，恒生指數最高就係31,183點。之後你就知，大家都知道咩事啦，就跌得好誇張啦。2020年嗰陣時，應該我估好多人亦都因為咁樣被 draw in 咗入去香港嘅市場啦，跟住就唔識炒股嘅就會蝕到入肉啦。咁你諗下，而家2萬點左緊啦，我叫做2萬點左緊，咪跌咗恒生指數跌咗30%啦。但係之前如果再講翻之前嘅，曾經多過啦，係咪？咁我想講咧就係嗱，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就係 market 係有一個好重要嘅 effect，係一個所有嘅股票嘅。
呢個就係咁解啦。當泡泡瑪特接近 all time high 嘅時候咧，接近 all time high，恒生指數亦都係接近個頂位，明唔明啊？即係所以點解 market top 嘅時候咧，係我哋要小心，跟住就要去做一啲相應嘅行動咧，因為有機會因為 market top 而引致到所有股票都會向下。呢個要記住啦，呢又係題外話啦。OK，咁講咗咁多啦，咁當然一定要睇下個圖啦。當然大家都知道嘅啦。我哋每個禮拜都講，你諗下呢度係我估係5月8月咗緊啦。我呢個我 copy 出嚟，我一樣先 share 啦，因為我唔想跳嚟跳去咁多次啦。我哋呢個嗰陣時係大概8月，唔知7、8月咗緊啦。呢個就 ascending base 突破，於是咧就42.3咗緊，我記得，跟住就直上咗去接近90幾蚊啦。如果你話105.1係嘛？你睇先，105.2咧，應該就係呢度咗緊啦，係嘛？即係話有機會就嚟望到啦，有機會係嘛？OK，既然講咗呢樣嘢啦，咁我又講翻啲大家坊間成日都講嘅一啲策略啦。咁因為如果你聽泡泡瑪特嘅咧，一定會聽過呢一種咁嘅方法嘅。咁我又講下啦，呢個方法，譬如係咩啊？簡單啲講咧就係投資一啲你熟悉㗎，又或者留意你身邊嘅人用緊啲乜嘢啊，用啲咩產品啊，於是你做 research 啊，呢啲咁嘅嘢唔係我講嘅，應該喺80、90年代啦，有一個好著名嘅基金經理，大家一定會識㗎啦，因為當時呢本書都幾暢銷嘅，叫做 Peter Lynch 啦。我唔識譯中文啊，彼得什麼啦？佢呢本書叫做《One Up to Wall Street》啦。佢就講有一個 story 咧，就係佢我唔記得咗 exactly 啊，係佢個仔、佢個老婆定佢個女啦，就去個商場成日去買一啲嘢啦，去買一隻咩新嘅產品或者乜嘢啦。於是咧就令到佢 provide 一啲 stock idea 嘅一樣嘢啦。咁亦都佢主張一個 principle 咧，就係 invest in what you know 啦。OK，呢啲就完全都唔點講咧，大家都熟悉噶啦。如果我套用喺呢個所謂 pop mark 嘅咧，我留意你啲身邊嘅人，大家原來好中意呢個公仔嘅，跟住就留意呢隻股票咧，呢一樣嘢對於我嚟講，其實係有一定嘅 related，但係亦都我會覺得係有啲 remote 啊。OK，繼續再落去啦。不過我繼續講呢一樣嘢先啦。呢一樣嘢亦都會有success 嘅 case 啦。譬如2005、06年啦，Crocs 最初開始咧就係一隻好樣衰嘅鞋啦，我叫做一隻好樣衰嘅膠鞋。但係結果咧就俾好多啲醫院，好多醫院啊，咁就會係用即係啲醫生就係着呢啲咁嘅鞋啦。咁於是就開始起啦。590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六福啦，係嘛？六福珠寶咁，因為自由行帶動咁啊，喺大陸就開咗好多間啦。以前咁，於是升好多啦。呢隻就更加亦都係一隻好經典啦。Esprit 330獅子環球啊，如果你睇翻2004年左緊嘅時候咧，佢呢隻股票咧就真係升好多嘅，由可能幾蚊、十幾蚊升到去100蚊嘅。獅子環球曾經係恒生指數成分股嚟嘅。OK，咁我哋睇翻呢啲咁嘅圖啦，每一隻都係可以話係，哇！譬如我有啲醫生嘅 friend，於是佢就用呢隻 Crocs，於是我就留意呢個 Crocs 呢隻股票，跟住佢唔係呢隻股票，結果升咗啦。你諗下啦，佢初開上市嘅，跟住呢個大概廿蚊，曾經高見啊，接近80蚊啦，70蚊。你諗下呢度其實唔係好耐啫喎，上市可能年零。係咪？咁啊，大家 show 咗呢啲之後，就會覺得哇，呢個方法哇真係 work 喎，以後就真係
哇，用呢個方法啦，係咪咁諗啊？嗱，我繼續講落去啦。譬如5906幅又係受惠自由行呢一段係嘛？大概2、3蚊，哇，曾經去到20幾蚊喎。咁係咪呢樣嘢？哇，跟住呢個嘢仲唔係啱？哇，Peter Lynch 好犀利喎！又或者呢樣嘢真係啱我熟悉，買自己熟悉嘅嘢，留意身邊嘅人嘅嘢，咁呢個係一個 strategy 喎。好多人就會 draw into 呢啲咁樣，喺我嘅角度，只係 part of the strategy 啦，我叫做。再講埋獅子環球呢度，呢個好，如果我睇啦，我睇，但係可能如果你 get 到呢個 idea，哇，split 啲衫好着喎，乜乜乜嘅時候就未必係呢啲啦。咁我睇，因為我隻眼太 tune 落去睇啲 pattern 啊，就呢度。如果睇呢個 pattern 就10零蚊啦，跟住哇10零蚊，曾經可以上到接近呢個係應該係已經係咪叫做除淨咗啊？因為我記得曾經升過超過100蚊，但係 anyway 當佢80蚊啦，由10蚊去到80蚊，哇好犀利喎！喺呢度幾年間喎，2004年嚇沙士之後係嘛？跟住去到07年，07年尾呢個好誇張，佢就開始急跌啦。OK，咁啊感覺上高呢一段説話，譬如Peter Lynch 嘅書好正啊，真係投資我熟悉嘅一樣嘢，留意身邊人用嘅嘢，咁啊搞掂啦，係嘛？咁我就要講下一樣嘢啦。咁呢樣嘢有個 drawback 喺度嘅，呢啲全部都係你所熟悉嘅，通常都係一啲 retail stock，係零售嘅股票嚟嘅。去你個 mall 啊，去買架車啊，就算買架車 Tesla 啊，呢全部都係一啲零售嘅股票嚟嘅，係嘛？我唔係話呢一個方法唔 work，但係亦都呢個方法 work 嘅程度咧，就算 William 都講過，佢係中意投資 retail stocks 嘅。咁佢投資 retail stocks 之餘咧，佢亦都講過咧，佢會走去睇。譬如佢嗰陣時有啲 discount 嘅鋪頭啦，如果大家熟悉 William 嘅時候，當時有一間公司叫 Pick and Save，Pick and Save 咧就類似一啲 discount 嘅鋪頭啊，即係可以咧，佢可以喺一啲 supply 嗰度攞咗一啲好大量嘅貨出嚟，用一啲比較平嘅價錢，比平時好似一啲mall 啊、大公司啊或者 department store 嗰啲咧買嗰啲就比較貴嘅。如果佢呢啲叫 discount 嘅 department store 咧，咁就賣得好平。於是咧 Pick and Save 啦，或者有一隻叫 The Limited 啦，呢兩隻股票喺 William O'Neill 嗰個年代咧係賺得好多嘅。咁佢咧就會嘗試去睇呢間公司，即係出邊啦，佢個 retail outlet 啦，叫做有幾多架車泊咗喺度啦，又或者數下話每一個顧客推出嚟嗰個 trolley 有幾多嘢喺度，咁就可以去衡量到有幾多人去買呢啲咁嘅產品啦，從而知道個銷售額有幾多。OK，呢啲全部喺 retail stock 你都可以咁樣做嘅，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係唔可以 applicable 喺一啲 non-retail stocks 嘅。咩叫 non-retail stocks 啊？又或者你可能要多啲嘅資訊你先知道啦，係咪？譬如我講嘅，我第一隻買嘅股票叫做1124沿海家園。咁我答你，我連沿海家園有咩樓盤我都唔知嘅。沿海家園係一間嗰陣時係內地嘅房地產公司啦。跟住我第二隻買嘅一隻317咯，317係廣州廣船呢啲，更加你唔會再知道買咗啲乜嘢啊，佢又點樣賺錢啊？呢啲就做唔到噶啦。所以你記住，通常呢一樣嘢都唔可以用喺 retail stocks 嘅。OK，嗱，所以去到呢度暫時講到一半咧，咁一半嚟講嘅總結咧就係第一樣嘢，
Peter Lynch嘅呢個所謂 strategy 咧，有佢嘅 merit 嘅，OK 呢樣嘢係 OK 嘅，係呢個叫做retail stocks 啦，係咪買自己熟悉嘅嘢啦？因為咁樣 bring up 到一啲 idea，bring up 咗一啲 idea 俾你，跟住去做一啲嘅所謂分析啊咁樣嘢，OK。今次講嘅 PopMart 喺我要答你，如果你用傳統嘅 idea 嘅咧，你都學唔係傳統嘅意思，就即係 Peter Lynch 講呢一個 idea 咧，某程度上 OK，但係我一陣再講落去，點解 growth investing 係更加 OK 咧？直接跳落去啦，應該大家都知道呢一隻寵物啊啩，係咪叫寵物啊？啊唔係呢個叫公仔，唔係寵物，sorry，係啦，呢一個公仔咧就叫做 Labubu 啊。應該而家近排就比較 hit 嘅，最 hit 嘅原因就因為呢一個啦，係一個 Black 呢個係咪韓國女子組合 Blackpink 嘅其中一個成員叫 Lisa 啦。好 OK，佢揸住呢兩隻，咁我要講下呢個 Labubu 呢一隻呢個系列啦。其實呢個系列咧，Labubu 係其中一隻寵物啦，好似係呢一個叫 Labubu 啦。咁佢個系列係一個叫 Monster 系列啦。OK。最主要咧就係佢今年4月嘅時候咧，大概4月嘅時候咧，呢個我揾唔翻佢原本嗰個 post 啊，呢個我可能人哋其他人再 repost 啊。今年4月嘅時候就佢 post 咗，大概喺呢個 Instagram 就講佢中意呢一隻公仔啦。咁我相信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即係譬如就好似 Peter Lynch 講，佢有一個10零歲嘅女，因為好迷呢個 Blackpink 嘅話，於是知道呢一隻公仔，於是佢咁樣去揾到呢間公司，跟住我去發掘佢啲財務報表，跟住我分析呢間公司，跟住我去投資呢隻股票，呢個係 work 嘅，係 work 嘅。我答你係 work 嘅，but 有幾多會有咁樣去做咧？同埋有幾多係會咁樣去揀選啲公司嘅咧？因為入落去你個資訊裏邊，呢個只係一個 success case 嘅一樣 information 嘅啫。有10間或者10個 product 入咗你個所謂你個小朋友買嘅嘢裏邊，你會唔會全部都走去睇，同埋全部都會 work 啊？呢個只係一個 success case 嘅一樣嘅 result，你睇住，即係你點可以倒果為因咧？即係呢個成功咗之後，你揾翻呢個嘅概念出嚟。繼續再落去啦。今年11月，如果大家留意一啲叫做我中意睇啲財經雜誌啊、財經嘅嘢，譬如其中呢一個咧，呢一份咧叫 Business Insider，即係可能即係等於啲咩咧？Wall Street Journal 啊，係咪仲有啲咩咧？Newsweek 啊，嗰啲咁樣啦。咁今年11月，2024年11月咧，就出咗一篇咁嘅嘢啦，就話一個85蚊美金嘅公仔喺 Asia 咧就 take by storm 啦，明唔明啊？跟住就講下點解呢個 Labubu 呢隻嘢點樣起啦。OK，你可以見到出嘅時候就係11月15號。OK，咁可能亦都有啲人，譬如所謂嘅分析，因為我相信傳統嘅分析都係咁樣嘅。我知道個資訊，於是呢樣嘢work 喎，起喎，hit 喎，跟住我就去做所謂嘅分析啦。呢啲就即係我叫做最傳統嘅一啲，即係點樣可以知道一啲叫股票資訊啊，based on呢啲所謂嘅股票資訊去再投資股票啊。我相信呢一樣嘢係傳統嘅大眾啦，或者叫 personal investor 最中意做嘅嘢啦。再講啦，去到今年12月啦，嗱呢度就係明報啊，
明報嘅一篇報導啦。其中我想講呢個啫，香港設計師龍家星創作嘅小精靈 Labubu 爆紅啦。韓國人氣女團 BLACKPINK 成員 Lisa 忠實粉絲啦，成日都喺社交平台晒心頭好啦，推高呢個 Labubu 人氣啦，兼炒賣潮啦。圈中都有唔少 Labubu 粉絲啦，包括時候佘詩曼啊、肥媽啊，或者三太呢個叫做咩范逸敏啊等等，都喺社交網站盲盒開箱贏得粉絲讚兩個好潮，跟住張敬軒又點點點點點，OK。如果有人好迷呢一樣嘢嘅，就好跟呢一樣嘢啦，係咪？如果唔係好迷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就唔會好跟呢一樣嘢，但係可能就第一個呢一個嘅印象 get 唔到啦，呢個印象可能我睇到嘢就知道啦。再去到呢度嘅時候，哇！咦係喎，你連呢啲都知道嘅時候，而家呢個時候先至去，哇！呢樣嘢真係掂啊，買啦，跟住就真係博取賣嘅時候咧，咁你諗下，由你所 get 到嘅 information，以至到你真正去 process 再去 action，會唔會有個 time lag 啊？咁啊，當然係睇翻個 chart 啦。睇翻個 chart 咧，我哋就不如 share 個 screen 嚟講下。OK，OK，你見到啦。首先嗱，講翻就係呢度啦。佢本來係應該呢度30零蚊 IPO price，一開始就70幾蚊，曾經上到呢度，跟住你諗下 all the way down 咗好耐。OK，嗱，我講翻就係頭先嗰3篇報道嘅時序啊。第一個呢度4月左緊啦，我大概呢度啦，我唔知啊，大概呢個位置就係話阿 BLACKPINK 嘅 Lisa 就好中意呢隻公仔嘅。如果你咁熟喺呢度做咗嘅時候，你係會賺錢嘅。相信呢度可能係20-30蚊啦。我哋就喺呢度啦，Ascending Base 啦。如果去到所謂嗰個叫做Business Insider，頭先講嗰個日子係幾多號啊？等我睇翻先，11月15號，大概呢度至呢度啦，呢度11，呢度18。OK，如果再去所謂去到10月尾啦，就係呢一度。你要知道投資股票係有 timing 嘅。如果你 based on 頭先所講嘅，嗱，點解我一定要講啲時序咧？我唔係代表呢啲唔 work，你有冇咁貼呢一度，咁貼市，咁貼因為我相信大部分我呢個年紀或者再上一個年紀嘅人，應該好少人會迷所謂 BLACKPINK，所以未必會知道呢一樣嘢啦，係咪？你好難會因為呢一樣嘢即刻投資呢一樣嘢，跟住又揾料，係咪？可能你知道嘅時候，就會係喺 Business Insider 出 article 嘅時候啦，又或者係一啲大眾嘅嗰啲叫做咩報紙雜誌講嘅時候，你先至會 get 到。咁就係呢一度同埋呢一度嘅分別啦。明唔明啊？呢個就係我最想講嘅一樣嘢啦。OK，我哋繼續講落去咯。呢個係另外一樣嘢想講嘅。等我 share 翻個 screen 先。share 翻去翻個 slide。OK，嗱，頭先係呢個講圖嘅，之後我最想講咧就係呢一個，再講下啦。今年2024年6月30號，6月30號公佈嗰個業績，最近啊，即係最近呢個業績，而家未出嘅，而家將會係出2024年10月31號全年嘅業績。而泡泡瑪特通常呢啲公司咧，佢哋冇第三季嘅業績出嘅，佢即係出半年咁出啦。如果你要知道今年年結嘅咧，通常係大概3月尾之前。
因為等佢哋核數啊，先至會公佈出嚟嘅。咁大概唔係出年，即係今年啦，而家1月啦，即係大概3月尾左緊咧就會公佈全年業績啦。但係而家我哋已有嘅咧就係半年業績，就係2024年6月30號。咁通常大概咧佢就會喺8月尾出嘅。OK，8月尾就出咗呢個業績啦。你見到佢銷售，我而家講緊呢個係泡泡瑪特啦，9992銷售增長由28啦，我叫佢28去到45，增長應該幾多啊？大概60-70%，60%係嘛？跟住 earning per share growth 35去到69，大概35去到70，即係大概接近100%啦，90%應該係嘛？佢銷售增長，咁全部你都見到一定係非常之增長得好勁啦。一個 earning per share growth 接近100%，sales growth 超過50-60% 啦。咁我哋要睇下咯，再深入再睇少少啦。呢個就係佢每一個啦，你見呢個45呢個就係其實孭翻去頭先呢一個，即係佢嘅收入啦。分開唔同嘅產品嘅收入嘅狀況。Molly 呢一個咧係由佢起家開始，即係上市開始，我叫做一直至到而家噶啦。對 Monsters 就係我頭先講呢個所謂嘅 Labubu 啦。OK，2024年同埋2023年嘅分別，呢度做緊 Molly 呢一個咧就做緊呢個7億8千萬，係嘛？7億8千萬人民幣嘅收入啦，對上一個4億都誇張係嘛？一個半年，即係2023年嘅半年，對比起2024年嘅半年，都接近就算1倍。但係呢個對 Monster 系列今年賣呢一個系列嘅公仔嘅收入係6億，係嘛？6億2千萬，對比起之前嗰個咧係1億5千萬，即係大升咗接近4倍。唔係4倍3倍啦，即係由15去到60，就15去60，即係4倍，大升咗3倍。OK，即係 plus 300%。嗱，呢一個咧公仔就大接近100%啦。咁你見到增長係應該最多噶啦，個份額就係本來嘅份額5.7%嚟啦，對上嘅可能買呢一個仲多嘅，你諗下18%係咪？本來5.7就變咗去13% 嘅份額，13% 係乜嘢嘅份額？就係佢呢間泡泡瑪特所有嘅收入嘅第二位，係嘛？本來未必係第二位嘅，咁即係話呢個 The Monster 呢個公仔嘅嗰個叫做 demand 係好犀利啦，個月而令到個銷售額可以咁大啊，係嘛？最想講咧就係對比翻去上市嘅時候，泡泡瑪特上市嘅時候個上市文件啦，睇翻呢一個先。上市文件講俾我聽咧，上市前，因為佢2020年10月上市噶嘛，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啊？咁佢公布咗呢啲咧就係上市前17、18、19年度嘅銷售啦，同埋 earning per share。但係你記住呢啲係未有公開發售，所以 earning per share 嗰啲 data 未必係咁多嘅。即係當然嗰陣時係仲係私人公司啦，係咪？一開始變咗 public 公司嘅時候咧，一定會攤薄得好多嘅。但係 anyway，我哋睇下個銷售啦。你會見到之前1億5千萬、5億、16億，呢個係5億、8億未銷售前嘅時，未上市前，又或者啱啱上市啦，係咪？啱上市就即刻，佢應該之後就公布咗第一份業績啦。你可以再睇翻，但係你諗下，成間公司半年先至8億，去到而家隔咗咁耐啦，誒、
半年呢度係幾多？係講緊幾多？係咪45億啊？銷售係45億，淨係一個 brand 都已經7億啦，7.8億，7.8啦。咁如果你講翻啱啱上市嘅時候8億，係嘛？咁我再睇翻嗰陣時佢哋 break down 啦。嗱，又係 Molly，你見到 Molly 嗰陣時個 break down，2020年呢個啊，即係賣1億嘅啫。你見到對 Monster 你係冇嘅，啊有呢度係嘛？啱啱出啊，呢個賣緊幾多錢啊？7000萬啦，係嘛？七千萬，7000萬去到而家所講嘅7000萬去到所講嘅幾多億啊？7億係嘛？6億定7億啊？呢度6億係增長咗幾多倍？即係賣呢隻公仔，咁你諗下呢隻公仔可以為泡泡瑪特帶嚟幾多嘅銷售咧？係咪好誇張啊？由7000萬2020年啫喎，跟住去到2023年嘅時候，呢一度買呢隻所謂嘅 Monster 小公仔已經4億啦。今年半年咧就接近呢度啦，啊唔係4億啊，頭先呢個講緊係1億5千萬，去到而家呢個6億。如果全年假設 double 啦，就即係12億啦。咁誇張買隻咁嘅公仔，係咪？呢個我唔識啦，係咪？但係 anyway，我哋睇呢啲財務報表就會知道好多嘅嘢，就唔需要等人哋俾消息你啊。即係叫等人，咩叫等人哋俾消息你啊？譬如等一個明星中意隻公仔，雖然係帶動呢一樣嘢，係咪？但係就唔需要等佢哋咁樣餵養消息俾你，亦都唔需要等 Business Insider 呢啲財經嘅所謂財經雜誌嘅一啲人嘅消息，跟住你先知道呢一樣嘢，亦都唔需要就等去到人哋新聞再講，哇好興啊呢隻公仔，先至留意嘅時候，先再睇嘅時候，係咪遲咗好多啊？最想講嘅咧，應該講完㗎，差唔多。而家做緊一個我想講啦，接近一個非常大嘅 cut base 啦，會唔會有機會破呢個嘅 all time high 啦？你見到呢條線，呢條線係咪有一啲似我成日都講嘅 support resistance line？大概94咗緊啦，呢個而家 RS at a new high 接近啦，before price 啊，earning 就未出嘅，仲有2個月先至到啊。我最想講咧就係，其實喺呢個總結講咗啦，我哋呢一套系統係一個 growth investing strategy 嚟嘅，就唔需要靠要人哋身邊嘅人。如果我身邊嘅人冇一個人講呢個 Blackpink 公仔，我咪唔識，係嘛？咁我唔知道，係咪等到喺明報嘅時候先發覺，哇，先至知道，咁咪遲晒。所以我最想講就係，我哋靠呢個叫 growth investing strategy 係唔需要靠睇呢啲所謂嘅消息。呢第一樣嘢，我哋一定會揾到一啲高增長股票呢啲 fundamental 咁重要嘅嘢，一定會一早話咗俾我哋聽嘅。第二樣嘢，我哋 always 係睇一個 chart pattern。我頭先已經講咗啦，喺呢個咁樣嘅時候，我又用翻我喺 ATMX，如果有啲會員 ATMX 嗰陣時講過嘅咧，就係我講嗰陣時講話喺一隻股票裏邊，我哋係唔係成日都會揾到所謂嘅 buy signal 嘅。喺呢一隻股票裏邊，呢段唔係啊，我唔覺得係一個級冇，一直向下冇。呢一度你可以話一個好 ugly 嘅級 candle，但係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唔係，只係唯獨是喺呢度做咗一個 ascending base pattern，即係話佢成個 history 咁耐啊，
由二零二一啦，我當係至到2025年，即係4年間，淨係出過一個 pattern 啫，而個 pattern 就喺呢度。呢一度係大概係咪6、7月定8月啊？等我望一望先，就喺大概8月19號嗰個禮拜啦。所以呢一套所謂 Growth Investing Strategy 係幫你揾啲高增長潛力嘅 fundamental，即係好，即係基本面好嘅一啲股票出嚟啦。我哋都會有佢哋嘅 price pattern 出現，我哋都會係買 breakout 嘅。OK，記住。不過我都要想講，我 bring up 呢一隻股票咧係一個 review 嚟嘅。雖然有，亦都希望係可能係一個 preview，但係唔代表各位即係各位觀眾，唔係講俾你聽即刻話見講我即刻買，冇呢樣嘢。如果你仍然都停留喺呢一個 stage 咧，即係你仲未掌握到一樣嘢。掌握嘅咧就係 growth investing strategy 啦，有 price pattern 啦，有一個 breakout，我哋先會 buy 啦。呢一樣嘢我都已經講過。如果係 ATMX 嘅時候，我都已經講過呢一樣嘢啦。ATMX 係喺大概今年9月，係啦，9月底咗緊啦。嗰個 topic 如果有機會，大家留意翻。所以你諗下，我最想講嘅就係希望大家明白一樣嘢，深刻印象明白咧就係一套 growth investing strategy 係唔需要去聽任何嘅消息。我哋係一啲 data driven 嘅一個系統嚟嘅，係咪？我哋個 finish 亦都係一個 data driven 嘅一個系統啦。佢個 list 走出嚟，亦都係一啲 data driven 出嚟嘅一個系統嘅 result 啦。所以就唔需要再睇任何嘅銷售，唔係即係 I mean 唔係銷售啊，即係公司嘅嗰啲叫咩咧？Gossip 啊，或者 information 啊、消息啊、inside information 啊，或者我成日都睇，哇！我特登要睇 business，因為成日都我以前都聽到，哇！要學識呢啲咩財經係咁點啊？我睇晒全部嘅財經雜誌啊！我答你，我喺2004年至到2006年，我都係咁樣嘅，睇晒所有財經雜誌，但係其實唔係咁得嘅，唔 work。所以而呢一個方法就係一個，我想講係一個我叫做一個 universal 嘅方法啦。所謂點為之 universal 啊？係真係一個所謂係有一套明顯嘅一個 strategy 嘅分野嘅。不過我都要講，如果你真係咁犀利喺呢度搞掂嘅4月搞掂嘅話，你係比起我哋為早嘅，係嘛？即係呢度，咁我都要講翻。但係我相信冇乜邊個會喺呢啲位導致。但係呢度咧，我哋已經有業績嘅時候，呢度已經有業績啦，呢度有 pattern 啦，break out 我哋買咧，完全符合晒所有我哋呢個 growth investing strategy 做嘅嘢。OK，希望今次咧就想用呢一個咁嘅 case 咧，去令到大家再深化啦。即係如果好多資深會員嘅話，咁啊再深化翻我哋呢一套 growth investing strategy 係點樣啦。咁同其他平時聽開嘅一啲少少嘅比較啦。OK，咁如果有啲咩其他嘅問題嘅，或者就再 inbox 我哋啦。OK，唔該晒。